清蒸沙姜和味雞係香港嘅美食，超香鮮惹味，雞肉鮮嫩好味，沙姜粉同埋海鹽提升咗雞嘅美味，好好食，容易做，係節慶同埋團聚嘅佳肴，極度推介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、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新鮮三黃雞半隻、海鹽、沙姜粉、橄欖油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半隻嘅三黃雞大約重1磅10安士，已經除去嗰個肺同埋內臟，清洗乾淨。放佢喺雙層嘅廚房紙上高啦，咁然後上高咧亦都加蓋2層嘅廚房紙，咁咧然後就將佢裏外咧係抹乾佢嘅。成隻雞我會係用廚房鉸剪啦嚟將佢即係一分為二嘅，盡量抹乾佢啦。調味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更加容易入味嘅，亦都咧係去除雞嘅腥味啊。換咗另一張廚房紙，將佢抹一抹，加蓋2層嘅廚房紙啦，咁就將佢喺度繼續吸水啦，喺個砧板度吸一吸水。調鹽焗雞醬有1湯匙嘅沙姜粉啦，半湯匙嘅研磨嘅海鹽，我將2個咧就撈勻佢啦，加入我哋嘅油啦，1湯匙大半啦，攪拌均勻佢。用凍油咧亦都已經係可以噶啦。鹽焗雞粉嘅油咧就攪好咗啦。你買1包嘅鹽焗雞粉翻嚟，咁你就揾啲油開咗佢啦，就係咁啦。喜歡咧，你係可以加啲雞粉嘅，但係我就比較喜歡用翻雞嘅本身嘅味道。將係抹好咗嘅雞咧，就攞出嚟啦。皮下低咧，佢都會係好濕下嘅。將佢揭起，盡量將嗰啲水分抹走。咁咧，主要係呢個雞胸位啫，其他咧就其實係 OK 嘅啦。就將啲醬塗喺個雞嘅全身，將醬咧就塗喺皮下嘅雞胸肉。你可以揾個掃嘅，咁樣揾個匙羹嚟做嗰個掃嘅功用啊！即係每一個位置咧都係掃有一啲嘅鹽焗雞粉醬。內腔油茶大約1半嘅鹽焗雞醬，有個凹凸位啊，醬咧係即係整喺唔同嘅位置，掃喺個髀位啦。掃喺個雞胸嗰個位置啦，啲喺呢啲位度啦，咁掃啲喺個脊骨啦。咁我哋基本上就搽勻咗我哋成隻雞嘅啦。內腔向上，加蓋咗保鮮紙啦，然後放佢喺雪櫃度醃佢過夜嘅。個雞咧就用沙姜鹽咧就醃咗佢有1日幾噶啦。咁喺我哋蒸之前咧，我哋就喺雪櫃度攞出嚟嘅時候，喺個室溫裏邊咧，先係讓佢回溫2個小時。咁樣做係能夠掌握好蒸雞嘅時間。蒸鍋就用大火燒開咗，加入我哋嘅沙姜和味雞。用大火加蓋，蒸佢5分鐘。用大火蒸咗5分鐘之後，就轉小火。北美嘅電爐咧，10度火係最大火，就轉去一個2.5度火，蒸佢15分鐘。沙姜和味雞咧又蒸好咗啦，就用一個筷子咧，就吉落佢最後個位度啦。好易插過，攞出嚟睇下佢有冇血水啊？嗱，佢完全係冇血水。咁就係熟咗噶啦，將佢攤凍，咁然後我哋就可以手撕或者斬件就可以食噶啦。用咗沙姜同埋鹽咧，係會將個雞嘅鮮味係掉咗出嚟嘅。咁你係可以蒸一隻嘅嚇，咁你可以開咗邊嚟蒸，或者咧你係可以成隻蒸都得。蒸成隻雞所需要嘅時間就係咁樣樣。咁個雞就攤凍咗啦，咁我哋首先咧就將個髀同埋雞翼咧剪咗出嚟先。咁呢個咧我通常都係由得佢嚟做下我嘅裝飾啦。咁咧就將佢咁喺啲價位度咧就容易啲整佢出嚟。
咁個髀係有部分嘅肉黐住個皮啦，一浸薄薄嘅肉黐住個皮。咁我呢個呢，就係揾刀會切咗佢出嚟。咁個胸亦都係啦，將一浸嘅雞肉同個雞皮一齊呢係連埋撕出嚟。其他嘅雞肉咁啊好簡單啦，就係將佢手撕出嚟。粗幼呢就悉隨尊便啦。佢連埋肉連埋皮，好和味嘅，好好食嘅。呢個嘅做法呢，就係連埋雞絲連埋雞皮，咁個樣啊係個賣相就係會好睇好多。做晒翻嚟再同大家講，我淨係試過味，非常之惹味鮮香，仲有啲雞汁雞油出咗嚟嘅，可以加少少落去啊，令到個雞呢係會 juicy 一啲啊。好，咁我哋就可以去開吃啦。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。